歡迎你哋啊！歡迎各位嘉賓啦，各位咁多嘅 fans 啊，真係好開心啊嚇！歡迎大家同埋傳媒朋友添啦嚇，就係嚟到我哋咧今晚嘅 Nescafe Cafe Collection 嘅新品發佈會嘅。我係今晚嘅大會嘅主持同埋司儀鄭裕玲 Dodo。大家好 ，Good evening。Thank you，Thank you。響呢度咧，再次多謝咧 Nescafe 咧，今年咧再揾我咧就係主持呢個新品嘅發佈會，等我咧係可以有機會咧就係同 Seventeen 入邊嘅成員，邊個啊？佢叫咩名啊？今次咧就係推出咧嘅系列啦嚇 ，Nescafe 嘅Cafe Collection 咧就有兩款嘅口味嘅，咁一款咧就係純黑順滑無糖嘅 Americano 嘅美式咖啡，咁同埋咧就係濃郁絲滑嘅 Cafe Latte、Cafe Olé 特濃奶啡，無論咧身處係邊度啦嚇，咁樣都可以享受到好似響 cafe 嗰啲質素咁樣嘅高質咖啡嘅。咁頭先我提過啦嚇，韓國嘅男團嘅成員啦，佢係咧就係 hip hop 分隊嘅成員嚟嘅。最大聲㗎啦！好啦，佢就係嚟自 Seventeen 嘅 Mingyul， 歡迎你！好有型啊！我哋放低兩支飲品 ，please take this。我希望咧大家咧唔好怪我，而家咧係我自肥嘅時間，我要同佢影張相。最緊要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影到咯，嗬 ，OK？ 정면으로 봐주세요. OK， 好， 앞으로 봐주세요. 다음에 서서히 중앙으로 봐주시겠어요?